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如果你哋計劃聖誕去日本旅行嘅話，就要聽住啦。日本一直都係香港人熱門的旅遊勝地。不過而家有一個重要的健康警示，你需要知道。日本嘅新冠肺炎同流感個案都急劇上升緊，而且數字仲係雙倍咁樣增加緊天天。根據官方統計，淨係一個星期內就有超過34萬人因為流感而去睇醫生，呢個數字比前一個星期多咗1倍。日本厚生勞動省呼籲大家要做好基本的防護措施，呢啲措施包括戴口罩同保持良好嘅咳嗽禮儀。日本媒體報道話，新冠肺炎同流感都喺度快速咁樣傳播緊住。截至11月8號，有超過34000名流感病人去咗醫療機構求診，差唔多係前一個星期嘅2倍。根據日本國立傳染病研究所嘅數據，大約5000間醫療機構上個星期總共報告咗473宗新嘅流感個案，比前一個星期多咗超過2萬宗。同時，新冠肺炎嘅個案都持續上升緊。同一個星期，有1563宗新嘅新冠肺炎個案，比前一個星期多咗1/318宗。而家每間醫療機構平均要處理大約3個新冠病人，增加咗1.17倍。厚生勞動省呼籲大家要加強防護措施，避免去人多擠迫嘅地方勤洗手、戴口罩，同埋要遵守咳嗽禮儀。以下係厚生勞動省嘅咳嗽禮儀指引：戴口罩要完全遮蓋你嘅口同鼻。如果你冇口罩嘅話，就用紙巾遮住你嘅口同鼻，之後要立即掉咗佢。如果冇紙巾嘅話，就咳或者打乞嗤嘅時候，用你嘅衣袖或者手肘遮住。經常洗手，同埋同其他人保持安全距離。多謝收睇，如果你覺得呢條片有用嘅話，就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啦。下次再見。